個問題嘅，你要我哋入歌就一定唔可以咯。電啲歌電啲歌係上幫你嘅啫。唔好話上次，係啊。唔好話上次啊，唔上次㗎嗰啲嘢。走咁都係為咩？為錢啫嘛。Recharge, okay. 100. 我有晒料喺裏邊㗎啦，你插入部電腦咪就個 delete 就係咁樣撳咪搞掂咯。你有電話想問1888888。轉頭先啦。一啲人借你部電腦俾我。多謝。歌都話得唔得咁啊？你哋啲歌點樣嚟聽㗎？你哋又唔係版權所有，你哋啲歌嘔出嚟㗎，仆街啊！你哋啲歌係咪嘔出嚟嘅啫？係話俾我聽啦，嘔到啲歌出嚟嘅話，都唔係我識數，我識數啊唔緊要，我逐層買堆嘢喺度玩飽佢。呢啲服務態度，劉德華我講過都唔知，話需要我叫經理先出嚟同我搞，好撚冇面啫，好撚煩啫。我都係近見先嚟呢度嘅，知道幫襯你哋永旺啦，玩緊咗我3鑊，我都仲幫襯啊，就係啊參緊咋。點解幫我識咗佢咧？得。入下歌都話唔得，你諗清楚得定唔得好啊？唔得嘅話，我真係唔知一陣間去買啲乜嘢，慢慢叫你啲 sales 逐樣拆，你哋好唔撚得閒㗎，逐個部門買。OK。拆緊完又唔買嗰下先頂癮啊嘛，係咪？你係最好聽話同我入啲歌入去，你唔好話版權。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聽嗰啲歌係嘔出嚟㗎喎。唔係咧，我一陣間咧逐個部門同你哋試嘢，你真係好唔得閒㗎。試陳仲要唔撚買嗰隻啊，你先至好撚煩㗎。我係消費者，我好撚大條道理㗎。版權，屌你老味！你翻呢份工有版權咯喎，你翻呢份工為咩啊？為錢啊嘛！我落嚟為咩啊？為 delete 入歌啊嘛，整少少好唔好啊？勁啊！乜都淨係你㗎。佢話要個小姐話要個錄音機俾啲人。而家入歌俾我 send 嘅，我冇乾聽，我就猛就逐個部門玩㗎嘞噃。冇歌聽個人就好燥㗎嘞喎，你見我揸住2支涼茶，日日都要飲涼茶。冇歌聽個人就燥起上嚟就玩嘢。等等啊，唔好意思。我都玩開啦，唔單再玩埋落去。
遊戲已經開始咗，遊戲嘅規則係我話事㗎，清楚啊！遊戲規則係我話事㗎，消費者有消費者嘅權利嘅，試完晒啲嘢，唔買都吹我唔拿賬㗎，我有嘅係時間噃。你等等啊，服裝部經理上緊嚟。咩裝啊？服裝部嘅經理上緊嚟。好啊。你係咪要錄音嗰啲都 delete 埋㗎？係啊。最好入啲歌俾我聽，如果唔係咧，我掹你上嚟逐個部門搞撚串晒咧，又唔撚買咧，你真係幾撚唔撚得閒嘅。我就講埋俾你聽㗎啦，我係消費者嚟嘅，我有權買唔買之間嘅，我又日日好得閒嘅。嗰日你嗰個服裝部經理先俾我逐樣拆俾我嚟搞咋，搞撚咗佢半個鐘啦，佢都要服侍我啦。入歌你唔好話俾我聽唔得啦，你啲歌嘔出嚟聽㗎。咁嗰啲人買咗部機翻去唔撚使聽㗎啦，我哋咁樣已經勸爆你啦。惹我又收到？睇人哋嘢啊嘛。